涉足鋰電池呢個面咧，我就覺得中性嘅，我個人睇，因為近年對鋰電池都有好多批評啦，話佢個續航力唔係好得啦。但係即係幾年前話想轉第二隻元素，企圖去取代鋰，但係實際上都未有咩成果。嗯，因為我諗個原因就第一真係如果你喺個鋰元素表度咧，鋰咧係排得比較頭嘅。咁排啲越頭嗰啲元素咧，其實個 abundance 就會越多嘅啊！即係你最多係氫啊、氦一路咁數落去啊！即係啲越簡單元素越容易攞得到或者提煉到咯。咁你越係複雜嘅元素就越係惡搞嘅，唔係做唔到就貴咯。你個有元素都做到嘅，貴啫嘛。咁但係你如果你係鋰嘅話，就相對平。咁所以點解鋰喺大陸嚟講係做得咁盛行咧？最專做平嘢。咁同埋鋰喺大陸個蘊藏量都係多嘅啊。咁你如果拍大陸，即係你如果你做呢個市場，一定就唔會好 profitable 嘅，唔會好多利潤嘅。但係而家話轉第二種電池，都轉唔到啊嘛。咁你結果其實都係用翻鋰，所以佢